今日呢係2026年嘅8月2號下晝大約2點鐘。呢度呢係九龍站一個私人屋苑嘅天冠樓，呢個可以支持1、2座。而家呢度係1座嘅，天花呢就入伙到而家啦。今次呢，呢度有幾塊，因為颱風呢吹甩咗嘅。好啦，之前係從嚟未吹甩過嘅。好啦，今次呢邊都未吹甩，呢邊係2座啊，仲話嗰邊係1座。咁我哋而家向前行，2座呢個位置呢，全部都冇維修過冇成嘅，入伙到而家今次係冇甩過一塊嘅。所以我一直住喺呢度，有入伙住到而家呢，我都覺得呢個屋苑呢，嗰個質素、建築質素都非常之好嘅。呢座係1座啦，呢度係2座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帶你哋大家向前行，直行過去呢就係第3座啦。呢度我哋就望翻上去啲天花呢，都係入伙到而家都未維修嘅，都未冧過一塊嚇。打咁多次颱風20幾年來，呢度呢就俗稱呢個屋苑嘅羅馬柱啦。羅馬柱走廊，同埋呢條係一條通道，連接1、2座同埋3座，5座、6座嘅。跟住呢邊呢就行去遠方嘅九龍站嘅。呢個上蓋花園，跟住咧就可以搭 lift 落去下邊嘅呢個商場。好啦，最近呢個颱風咧都唔係好勁嘅。好啦，而家我要講嘅嘢咧，就係呢個第3座。由於之前咧曾經咧維修過上邊啲喉管，就換咗部分嘅天花嘅。好啦，今次打風，啲天花果然冧到咁，冧落嚟嘅咧大致上都係新整嘅，舊嘅冇嘅啦。咁而家咧我就行唔到過去5、6座，5、6座都係同樣嘅天花。呢個第5座，嗰邊係冇冧到，我就唔知點解咯，冇維修過嘅、冇裝新嘅天花嗰啲呢，就冇冧嘅喎。偏偏呢第3座呢度呢，呢啲呢係裝咗新嘅天花，咁就冧咗啦。問題係咁，而家最主要就上面呢，因為裝天花呢，上面我係好多喉管嘅。上次呢，就因為啲喉管有漏水，咁就換過。呢邊個屋苑呢就用人居啦。好啦，呢度呢就正中央係凱旋門，凱旋門嘅隔離呢，就而家有個叫做唔係講錯咗，呢個正中央呢叫做君臨天下。咁呢邊呢就係用人居。呢就係 ICCW Hotel 天璽。咁呢上邊呢，呢個屋苑呢度呢，啱啱就遮住咗嘅叫做凱旋門啦。咁呢度呢，有條罅嘅，中間嗰度呢，有啲紅色嗰個呢，就係凱旋門嘅。好啦，呢度九龍站嘅平台花園啦。對向公眾開放㗎。我都即係唔係好理解咯，點解會今次會冧咗？我都懷疑緊，而家啲人做工程喺度做